金山大廈，我要成棟買咗佢。中環甲級寫字樓不嬲一層一層咁賣，從來冇人咁賣㗎。就係冇人試過咁玩過，先有原子彈咁嘅效果啊嘛！砰砰，驚唔驚啊？冇人會諗到呢位豪氣沖天、想去買晒成座金山大廈嘅人，不久前都只係個連份工都要央人幫嘅窮仔，但佢偏偏捉住機會，用100蚊賺翻100幾萬，從此撬開咗自己8億身家嘅人生。佢就係傳奇金融騙徒程一言。程一言啱啱去到香港，為咗生存，央求同鄉人幫手搶一份工。同鄉毫不留情嘅趕走佢，他以為就咁失去機會，結果有個人叫佢停咗落嚟。呢個男人係曾劍橋，佢睇中程一言喺南洋嘅經歷，想要程一言陪佢演一出戲。佢向銀行借咗200萬，下個月就到期，所以佢不得不賣地還債。但眼前嗰個富商唔知邊度嚟嘅消息，知道佢即將破產，就大肆壓價。呢個時候，程一言嘅角色就出現咗。喺佢嘅包裝之下，程一言變成南洋嘅拿督。折 Q 嘅900蚊，唔要就算啦。要，搞合約，好知道。逐哥唔得招呼你，你自便啦。程一言自信咁喊出900萬嘅天價，呢個說法清清楚楚傳到對面嗰個商人耳朵度。但係老江湖就係老江湖，商人一句話都冇講就走咗。曾劍橋好後悔，但係都俾咗程一言100蚊小費。佢正正就係呢100蚊小費，令商人虧啲唔止100幾萬。由曾劍橋屋企出嚟之後，程一言發現商人嘅車直跟喺後面，佢即刻明白商人想摸清佢底細，於是佢指揮車去到當地最貴嘅酒店，雖然身上一窮二白，但係點咗成條雪茄烈酒，仲把唯一嗰100蚊當小費俾咗侍應。商人笑住走埋嚟，開始自我介紹，佢開始試探程一言究竟真唔真需要嗰塊地。係咪英國佬想喺度起電廠，用嚟發展新市鎮啊？拿督，你有內幕消息啊？我估㗎咋。程一言模棱兩可咁提到拿督府嘅內幕消息，佢敏鋭地捉到咗呢一點，但唔知自己已經完全落入程一言嘅圈套。頭先個盤，不如等我出面幫你去賣。總之我700萬賣俾你，幫你慳翻200萬。應承咗人嘅嘢要講信用㗎嘛。講信用，咁講唔講賺錢啊？幫你賺多200萬啊！600萬，冇價講。成交。睇似幫程一言，其實自己都可以賺到唔少利潤，仲俾個人情與呢位拿督。呢一套計劃想得非常完美，但前提就係呢位拿督一定要真嘅。